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玩具小王子，多謝大家繼續捧場，繼續睇我嘅變形金剛。講咗咁多集狂派咧，終於講下博派變形金剛啦。咁除咗柯柏文之外，咁排第二嘅當然就係大黃蜂啦。大黃蜂出得嘅形態係僅次於柯柏文嘅博派變形金剛嘅，咁連爵士咧都要排第三，就唔能夠排第二嘅。我買嘅大黃蜂咧，亦都唔算多。咁除咗有起源嘅大黃蜂之外啦，咁仲有就係呢隻嘅大黃蜂。咁呢隻大黃蜂咧，遲啲就會開箱，因為我就買咗阿積物同埋大黃蜂，遲啲會一齊開箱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先講翻86嘅大黃蜂。86嘅大黃蜂咧已經買咗好耐啦，買咗年幾，可能都有2年噶啦。我係睇住佢嘅價錢一直跌嘅，咁啊去到120幾蚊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哇，呢個係底價啦。咁我嗰時候就衝啦。咁如果唔買嘅話，就可能冇機會嘅，因為呢隻冇咗出晒啦。咁你再買唔到嘅時候，咁佢又會水漲船高。咁不如趁佢而家最低價120幾蚊嘅時候，如果冇記錯，好似係127蚊定係120蚊多啲，咁咧就去買咗呢隻大黃蜂嘅。咁當然呢個盒咧就冇辦法帶到翻嚟，咁啊只能夠係帶隻大黃蜂翻嚟都唔緊要啦，起碼都有得玩下啊嘛。咁買86大黃蜂咧係因為有柯柏文，咁呢隻大黃蜂咧都係一定要買噶啦。唔買佢嘅話咧，就冇辦法去演繹到好多其他嘅劇情，咁所以呢隻大黃蜂咧就一定要買嘅。咁點解唔買前邊圍城或者唔買掛卡咧？因為嗰隻咧係更加之還原甲殼蟲嘅，咁呢隻咧就冇咁還原甲殼蟲嘅。咁點解唔買嗰隻咧？就因為嗰隻背部呢度係掹開嘅，咁呢個插拔咧就已經俾好多人去唔中意噶啦。咁其實我對插拔咧就冇乜所謂嘅，咁但係嗰隻咧都係有啲偏大，咁所以嗰隻大黃蜂咁啊唯有係錯過咯。咁既然都有呢隻啦，咁掛卡都買唔買都冇所謂，因為我覺得掛卡嗰隻咧佢鼻子大炮，再加埋滑雪板，更加之適合跳崖者嘅模具嚟嘅。咁呢隻大黃蜂先至係佢嘅模具咯。咁你見到佢呢啲位咧，其實係黑色件嚟嘅，咁油咗黃色嘅漆，咁其實係同真正嘅黃色漆咧係有少少色差嘅。冇計啦，起碼佢都油咗俾你啦。咁而家工作室嘅跳崖者，佢連呢度都唔油添啦，係咪？油咗咁都好啦，咁啊起碼係算係有個交代咁樣啦。咁呢個人形嘅大黃蜂咧，其實佢可動性咧做得非常之好嘅，甚至乎好過好多嘅其他嘅變形金剛，佢連手腕都可以轉嘅。咁你見到佢手嘅嗰個可以轉嘅關節咧係非常之多。咁當然佢有用咗球關啦，咁所以兩隻手嘅可動性已經係超級地好噶啦。咁個頭因為佢變形關係咯，可以往下少少咁。咁同埋隻腳嘅可動性咧亦都非常之高喎，可動性。咁亦都會有一個接地啦。咁呢個接地咧，其實就有啲似大合體嗰啲框架結構咁樣，佢就喺呢一度做接地嘅。咁因為佢後面隻腳實在太大隻啦，所以喺呢度接咯。咁你又冇話好難睇嘅，咁可以接受啦，係嘛？可以接受啦，因為佢隻腳本來就咁大，可以啦。佢唔能夠話做到好下邊。追求到好似 MP 咁樣咯，係嘛？咁佢嘅可動性咧已經超級好啦，無論係前面啦、後邊啦咁樣啦，咁即係手腳包括腰轉嗰樣嘢已經做得非常之好，所以基本上你想做個動作嘅話，佢都可以滿足到你。可動性就已經喺咁細隻嘅大黃蜂上邊就做得非常之好噶啦，可動性係可以俾個讚佢嘅。咁頭先已經係車變人啦，咁而家再做翻次人變車咁樣。咁呢度咧就好好玩嘅，呢個位咧其實就可以我嚟放令到模塊嘅。呢係一個玩法啦。咁然之後你就將個頭塞翻落去啦。
塞翻落去嚇。咁跟住呢兩個手嘅位置咧，變起身都幾流暢下。咁最緊要記住咧，就係兩隻手位對翻住，呢度有一個棘嘅點，去棘翻去就 O K 噶啦。咁然之後後面呢度就吸翻實佢啦。好，後面就變啦。咁個腰呢個位咧就有一個棘點嘅，咁我將佢棘落去。好，跟住腰就好啦。嗱，頭先腳都賺咗一次啦，咁其實真係做得好嘅。咁有好多變形金剛啲手腳個位咧都偷膠，咁其實係可以唔偷噶嘛，呢啲位佢可以擋翻住啊嘛。點解唔做好啲咧？係咪明明都可以做？咁佢一隻 D 級咁樣嘅預算咁樣嘅分件都可以做得到。咁你嗰啲 C 級啊，更加之犀利嗰啲都做唔到嘅話，咁點解咧？係嘛？咁所以有陣時候即係抵鬧嘅孩之寶係嘛？我諗啊，一邊咧就將佢拼落去，一陣間我哋再調整下。咁另外一邊擰埋個咁啊，幾靚仔嘅啲博牌標誌，兩邊都有。咁但係呢個博牌標誌咧就冇銀邊。咁啊，有人係鍾意有銀邊啦。咁我覺得有銀邊有個底襯住咧就好睇啲嘅。咁冇都唔係話接受唔到咁。咁啊，最後調整咗一下，就基本上就 OK 啦。咁最後佢都係有個位可以吉翻支槍仔入去嘅。好，咁支槍仔就搞掂啦。咁有人話咧，佢嗰個推車咧推得好似唔係咁好。咁我自己覺得又還可以喎，推車係嘛？嗱，都冇話咩問題啦，推車都推得幾順暢啊嚇。咁呢個外形咧，其實就完全就唔係一隻教蟲嚟嘅。雖然佢前面有俾到一個保險槓，後邊都會做翻細節出嚟。咁但係你睇一個車型咧，就知道佢完全就唔係一隻教蟲嚟。咁因為呢隻86嘅大黃蜂係咪冇俾到版權啊？咁但係佢比較還原咧，又做翻呢啲卡通嘅大細碌出嚟。咁同埋佢都會做翻單門咯。咁呢個位係將成個車型咧係縮得 Q 版一啲嘅。咁呢樣嘢係還原翻當年嘅 G1嘅大黃蜂。咁有可惜嘅地方，亦都有好嘅地方咯。好嘅地方就係呢度縮咗埋嚟，唔好就係做唔翻隻舊蟲咯。咁你話做得最好嘅當然就係 MP 嘅大黃蜂啦。咁其他無論你見到前前後後王國好啊，或者係其他大黃蜂啊，甚至乎係毀滅遊戲嗰隻大黃蜂，都係爭啲啲咁多多先至可以做得最好。咁遲啲話要有84線嘅大黃蜂，唔知可唔可以再出一個新嘅模具啦？咁啊呢個，咁另外要講下就係同一個模具出嘅跳崖者喺呢個位咧，係完全唔知點解異色咯。呢個位又要自己攞馬克筆嚟去塗過，咁係一個比較可惜嘅地方。咁啊好玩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個後邊嘅車尾咧依然係可以打開嘅，係啦，依然係可以咁樣打開，而且係一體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佢做得好嘅地方啦。咁另外一個更加之可惜嘅地方就係佢冇咗個滑雪板嚇，冇咗滑雪板。當然大黃蜂係冇噶啦嚇。咁但係點解呢兩部唔同嘅車，一部係波子924嘅 Turbo，一部係教學蟲，夾硬兩部唔同嘅車都要撈埋嚟用同一個模具咧，真係諗唔明嘅。你唔能夠正正經經咁樣去分翻兩隻模具嚟做咩？冇錢咩？太窮咩？係都要撈一個模具嚟做嚇。最新嘅工作室線嘅跳崖者咧，我自己就覺得真係出得麻麻。咁佢以前嗰隻反而好啲，因為佢有個大炮同埋有個滑雪模式可以俾你玩。咁反而嗰個係還原翻當年嘅劇情嘅。咁但係而家新出嗰隻咧冇之餘，仲要唔夠還原。咁所以橫睇掂睇咧，佢應該都係會再出過另外一隻新嘅模具啦，可能係8細線啦，可能係其他攞啲咩藉口再出過一隻啦。咁我唯有再等多幾年出一個新模具啦。咁我諗我應該係會放棄最近呢幾版嘅跳崖者，會再等一等，
先至再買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就簡簡單單講完呢隻大黃蜂啦嚇，咁亦都係用一個銅模具嘅跳崖者啦。咁嚟緊仲會繼續講大黃蜂嘅，咁亦都會係有呢隻斯比頓星球版嘅大黃蜂嚇，咁仲會講下雅斯嘅。本來係諗住講雅斯先嘅，咁但係既然跳崖者出咗街，咁不如就講咗大黃蜂先啦。好啦，咁呢期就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點讚、關注、轉發，最近都好需要大家啲點擊唔係咁靚仔。OK，就到呢度啦，好，拜拜。